特區政府喺上年9月以強硬嘅態度表明要收返粉嶺高爾夫球場舊場32公頃嘅土地，打算用嚟興建12000個公屋單位。當時引起咗一陣爭議之後，政府就將土地用途修訂做未決定用途。行政會議成員兼鄉議局主席劉業強最近就話，體育用地對北部都會區嘅發展不可或缺，提出嗰幅地應該要改做康樂、體育及保育用途。劉業強更加話自己中意打高爾夫球，留意到而家嘅民意正在逆轉，認為粉嶺山高球場係亞洲第一，更加有幾百年歷史嘅古墳，值得保留。我覺得個民意係逆轉緊嘅。喺上屆政府嗰時咧，就好似話好多人都支持呢度起公屋啦，而家就暫時俾人去放狗啦，做公園啦。我聽翻嚟啲民意咧，好多以前係就算係唔支持或者係中立啲人咧，而家全部都覺得係好可惜嘅。你知啲嘢冇咗，你就更加珍惜啦。特首李家超近日話要按部就班處理呢個發展計劃，究竟係咪一如劉業強所講，真係有人後悔唔保留呢個球場呢？特區政府係咪唔打算再喺呢一塊前高爾夫球場嘅用地起公屋呢？小島從來多風吹，今次呢一陣風就吹起咗上年年底嘅一件事，令到特區政府高層深深體會到粉嶺高爾夫球場對於要做城市之都嘅香港嘅重要性。政府喺收返粉嶺高爾夫球場舊場之後，呢一片綠油油嘅土地就交咗俾康文署負責管理，並且改名叫做粉錦公路以東嘅公園。上年12月6號，康文署發咗一份根本冇乜人會留意嘅簡短新聞公告，內容係話為咗配合有團體要喺粉嶺高爾夫球場舉辦嘅活動，呢個粉錦公路以東嘅公園要喺12月7號到9號暫停開放3天，呢3日可能就係成件事嘅轉捩點。上年喺特首李家超嘅牽頭之下，特區政府上上下下都吹住一股中東熱。12月7號到8號有中東基金背景嘅未來投資倡議研究所 FII Priority 香港峰會第一次喺亞洲召開，並且選址喺香港舉行。特區政府當然高度重視啦，簡直視為係香港之光。峰會幕後嘅一哥，正係沙特阿拉伯公共投資基金 PIF 總裁 Yasir Al-Rumayyan， 佢係沙特嘅真油王，有 His Excellency 嘅尊稱。佢亦都係高爾夫球界嘅巨人。油王一嚟到香港就提出咗一個特別嘅要求喎，佢指定要去有3個獨立嘅18個洞嘅粉嶺高爾夫球場打波。哦，球場有8個窿，政府收翻咯，咁點算啊？唔通要負責管理公園嘅康文署職員陪油王打波？油王喺峰會發言嘅時候講過，以往 FII 峰會曾經喺倫敦、紐約、邁阿密舉辦，第一次嚟亞洲就選址香港。正因為香港係一個全球都市 Global City， 而呢個 Global City 冇幾耐之前就將一個世界級嘅高爾夫球場攔腰斬件。不過唔使擔心，特區政府好有彈性嘅，於是粉錦公路以東嘅公園就突然暫停開放3天啦。公園暫停開放亦都唔係奇事。自從上年9月高爾夫球場變身公園之後，直至到今年3月底，已經有接近1/3嘅日子，公園暫停對公眾開放，變返一個高爾夫球場。上年9月1號，政府大鑼大鼓話要開放粉錦公路以東嘅公園俾公眾享用，結果10日之後就封閉咗公園超過2個月，打咗2場國際高爾夫球賽事，包括沙特阿美石油團體系列賽同埋香港高爾夫球公開賽。
沙特阿美石油係全球最大嘅石油生產商，董事長就係油王 Yahya Al-Rumayyan。上個月，政府又再次借地俾 Live Golf 職業巡迴賽香港站喺粉嶺高爾夫球場順利完成。Live Golf 嘅主席亦都係油王 Yahya Al-Rumayyan。以沙特油王嘅份量，當然足夠左右特區政府嘅決定。事實上，油王亦都唔需要住公屋。究竟粉嶺高爾夫球場嘅命運會點？做盛事之都，定係起公屋重要啲呢？我哋就等風繼續吹。